即係一年，我用咗一年時間，可能先賺得1萬蚊。跟住，但係我喺一日 trade 入邊咧，就買咗2對貴嘅波鞋。咁嗰陣時咧，就喺一啲平台啊，就約出嚟交收啊。跟住嗰陣時未識分真假，但係就好自然信咗人哋。跟住一對我記得係4600蚊、4800蚊。跟住10分鐘，即係一對交收完之後，10分鐘交收第二對，2對都係一樣。跟住我仲記得一樣 size 先，跟住2對都係假嘅。跟住就梗係 contact 嗰個人啦，跟住佢冇退貨啊，即係冇退款啊嗰啲嘢啦。跟住就咁樣就蝕咗我1年賺嘅錢啦。跟住但係即係我嗰2對鞋我而家仲係 OK，即係我唔會買翻出嚟，因為我嘅原則我唔會賣假鞋俾我啲客啦，所以就輸咗1萬蚊。但係嗰陣時我唔知點解，就係自己我同自己講就係我可以好快去揾得翻咯。跟住我就繼續 work hard，跟住就繼續去買，一路買落去就